如果你時間長嗰啲咧，你可以拍多2針啊，你可以拍多幾針㗎。你話你嗰啲牛皮咩啊癬嗰啲啊，哇10年8年㗎啦咁樣，你拍多幾針，拍多幾針咧，你早中晚你搽咗佢，你搽咗佢一段時間咧，你自不然會覺得係喎得使喎咁樣㗎咯，知嘛？你自己搽你肯定會知道㗎。我講幾好都冇用㗎，係咪先？都要你自己試過，俾你搽過。要唔係咧，你啲閪佬咧又話我喺度吹水，我冇同你哋吹水過。冇咁快食喎，吉祥叔，邊有咁快食飯啊？係啊，冇咁快咋，煮緊菜話應該。係啊，煮緊菜，知唔知道啦？咁熱嘅天氣啊，講真啦，飲凍嘢咧就真係好舒服嘅，真係飲凍嘢咧就好舒服嘅喎。你哋有冇發覺咧？飲嗰啲凍嘢啊，時時刻刻都好想啜一啖凍嘢。係咪？你哋鍾唔鍾意食凍嘅？飲咗凍嘅嘢啊，越飲越想飲，真係㗎，越飲就越脹個肚，越飲就越飽。啊，呢隻啊，知嘛？你如果係話飲咗啲凍嘢唔開心㗎，啊食咗嗰啲嘢呢度啊。咩醬㗎？咩飽㗎？咩滯㗎吓？你可以倒啲落去，倒啲落去個手心嗰度，咁樣捽捽佢啊，順時針咁樣捽捽佢，知嘛？咁樣捽捽佢，你個屁屁嗰度咧，你又可以點啲過去，點啲過去咧，佢會放屁㗎。係，你可以你點啲過去，佢放屁咧，佢呢度就開心㗎咯。佢呢啲就開心㗎啦。鍾意食燒烤嗰啲人啊，鍾意食油炸嗰啲人咧，啊食咗嗰啲生冷嘢嗰啲啊，啊一日都去跑廁所，一日到黑都去踎10次8次。如果你都要踎10次8次個，你咁樣捽劈劈嗰度啊，你都要扶啲過去，扶啲過去，佢一陣間啊，一陣間咧佢放屁，佢呢度就開心㗎啦，知嘛？樟木油佢係廣西㗎，廣西10萬大山啊，老樟樹蒸出嚟㗎。樟木油，你哋有冇見過蒸嗰個樟木油啊？以前細個嗰陣時，我有見過啊，好細個嗰陣時又見過蒸樟木油啊。呢個能量大㗎，如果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你聞一聞佢個味道啊，聞一聞佢，索一索佢，屋企有泡沫嘅，你倒啲落個泡沫嗰度去。泡沫嗰度佢都會爛個，嗱，佢嘅能量係大個，知嘛？呢隻樟木油，老樟樹蒸出嚟㗎嘛，知嘛？你唔搭得車，唔搭得船，啊，你冇坐得車，冇坐得船㗎，你想出遠門㗎，啊，你想去旅遊㗎。呢個都可以幫到你嘅喎，你唔搭得車嗰啲啊，你出門前半個鐘，出門前半個鐘咧，你可以搽㗎吓，倒喺呢度去，倒喺手心咁樣，你唔搭得車㗎，你咁樣捽喺呢度。出門半個鐘啊，出門前半個鐘啊，呢度啊，
你執咗佢，你搭車啊搭船啊搭10個鐘都冇問題啊！嗱，順時針咁執佢，你搭好耐嘅車你都唔緊要嘅，嗰啲嘔啊，一聲啊，哎呀，你聞到嗰啲味道，咁樣，哇，嘔噶，去廁所踎得